而家講係曹操啊，佢見到嗰個壯士十分之英勇，個心啊非常喜歡，唔願意傷佢啊，所以呢一日交戰嘅時候呢，就吩咐典韋要詐輸。典韋啊一於照辦啦，咁啊出去迎戰咯，打咗30個回合就詐輸走翻回陣啦。嗰個壯士追到嚟陣門，俾啲弓箭射住就翻轉頭啦。曹操呢就急急帶兵退後5里路，就暗中派人掘好個陷坑，喺兩邊啊埋伏定撓鈎手，準備捉人啦。第日曹操再次命令典韋帶住100幾個馬軍出去挑戰。嗰個壯士笑啦，你個敗將仲敢嚟係嘛？拍馬出嚟迎戰。典韋係咁以打幾個回合，回馬就走。個壯士一味掛住向前追，點知直掘唰，連人帶馬就衝咗落陷坑裏頭。嗰班撓鈎手就7手8腳勾咗個壯士上嚟，綁住佢，押佢嚟見曹操。押到嚟啦，曹操一起身，喝退啲軍士，親手同佢解開啲繩，攞件袍俾佢着好，請佢坐低，就問佢姓甚名誰，籍貫係邊處。個壯士話：我係曹國曹縣人，姓許名柱，字仲康。近來因為賊兵作亂，我就揾齊宗族幾百人喺山窩裏頭築起城牆嚟防備啲賊兵。有一日啲賊兵嚟啦，我叫大家準備多啲石仔喺處，我飛啲石仔去打嗰班賊兵，冇話唔中嘅。咁嗰班賊兵就退走咗。收尾有一日，啲賊兵又嚟啦，我哋因為冇糧食啦，就同啲賊兵講和，講好話用耕牛同佢哋換米。佢哋送咗啲米嚟，就趕啲牛走嘞噃。嗰啲賊兵將啲牛趕到去山窩外邊，點知啲牛都跑翻轉頭。喺呢個時候，我雙手掹住兩隻牛嘅牛尾，拉住兩隻牛打兔褪行咗100幾步。嗰班賊兵驚晒，連牛都唔敢要就走咗啦。所以我哋保住呢一帶都冇事啊。哦，好極，好極！我聽聞你嘅大名好耐啦。你肯唔肯投降我呢？我啊，想投奔曹公你好耐噶啦。於是許褚召集埋佢嘅宗族幾百人一齊嚟投降曹操。曹操呢就任命許褚做都尉，賞賜咗好多嘢俾佢。跟住斬咗何儀同黃紹，咁汝南潁川呢一帶地方呢就平定咗啦。曹操打勝咗，班師翻去鄄城，曹仁、夏侯惇就迎接咗曹操，就報告俾佢聽，話得到情報啊，兗州薛蘭同埋李豐嘅軍士啊，都出咗去城四圍去打劫擄掠，城裏邊防守空虛。如果而家帶兵去攻佢啊，好容易得手嘅啫。咁啱晒啦！曹操啊，馬不停蹄，率領住打咗勝仗嘅部隊直奔兗州。薛蘭、李豐啊，毫無準備嘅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唯有硬住頭皮帶兵出城迎戰係啦。許褚話：等我去斬咗呢兩個人，作為進見主公嘅禮物啊！好啊，你去。曹操好歡喜，就叫許褚出戰。李豐使一支話擊上前嚟迎敵，打咗2個回合咋，就俾許褚殺咗。薛蘭見到，哎呀，弊，唔係路啦，隻啦，急急走翻轉頭，嚟到吊橋邊就俾李典截住。薛蘭都唔敢翻入城咯，帶住人馬就想逃跑，點知俾呂虔飛馬追上嚟，一箭射咗佢落馬。咁我班兵卒呢就潰散晒。曹操呢次再得到兗州之後，程昱就勸佢要乘勝進兵去奪取濮陽。曹操同意，就命令許褚、典韋做先鋒，夏侯惇、夏侯淵率領左軍，李典、岳準就率領右軍，曹操自己就率領中軍，于錦、呂虔
帶一部分人馬喺後邊策應，浩浩蕩蕩又殺奔濮陽。呂布見到曹操兵到，即刻就要出城迎戰喎。陳宮就勸佢話啦：唔好出去打，等眾位將領嚟齊之後再打都未遲啊！哼，我怕過邊個啊？打！呂布唔聽陳宮講，自己就帶兵上陣。曹操派許褚出馬，呂布同許褚兩個鬥咗20個回合，不分勝負。曹操話啦：呂布啊，一個人打佢唔贏噶，就派典韋出去助戰。咁啊，兩個夾攻，打到咁上下，左翼夏侯惇、夏侯淵，右翼李典、岳進一齊嚟到，亦都加埋入去打。嘿呀，6員大將圍攻呂布啊！咁啊，呂布硬打得，亦都遮攔唔住啦。佢撥轉馬頭想跑翻入城，點知嗰個有錢佬田氏啊，佢喺城頭上面嚟，見到呂布打敗翻嚟，就急急叫人扯高條吊橋，唔俾呂布過。呂布大嗌啦：開門啊！開門啊！田氏話啦：我啊已經投降咗曹將軍啦！哇！激死呂布咯！先奈佢唔何啊，咪有破口大罵一輪，帶兵啊趯咗去定陶。定陶喺邊處呢？就即係喺今日山東省定陶縣。陳宮見到田氏反水唄，即刻就打開東門，保護呂布一家大細，就出城走佬。於是曹操呢，咁就得咗濮陽。因為田氏獻城有功啊，雖然上次呢佢係寫過假信嚟呃自己，知曹操啊亦唔計較啦，卸咗佢個罪啦。入咗城之後，劉燁對曹操建議話：呂布乃係一隻猛虎嚟啊，而家佢又疲又困，千祈唔好俾機會佢休息啊。冇錯。曹操命令劉燁佢哋守住濮陽，自己率領軍隊一直追到定陶。當時呢，呂布同陳留太守張邈、廣陵太守張超喺城內，高順、張遼、莊霸、侯成4員大將呢，就出咗去巡海打糧未翻。曹操大軍嚟到定陶之後，佢一路都冇同呂布交戰，反而喺離城40里遠嘅地方紮寨。嗰個時候正係當地麥熟嘅季節。曹操命令啲兵士割啲麥嚟食。呂軍嘅探子偵察到呢個情況，就翻去報告啦。呂布即刻帶兵趕到嚟，一上下嚟到曹操嘅營寨。咦？佢見到左邊一帶嘅樹林非常之茂盛，呂布派有伏兵。於是就走翻轉頭。曹操見到呂布嘅部隊嚟到半路又翻轉頭，就對佢嗰班將領話啦：呂布翻轉頭，實係懷疑我喺樹林裏邊有伏兵。咁啦，我哋索性喺樹林裏邊插多啲旗嚟迷惑下佢添。寨西一帶嘅長堤係冇水嘅，我哋將啲精兵全部埋伏喺度。聽日呂布實嚟放火燒樹林嘅，我哋埋伏喺長堤嘅兵就出嚟截斷佢嘅後路，咁樣一定能夠捉到呂布。於是曹操只係留低50個鼓手喺寨裏邊擂鼓，又去啲村莊拉咗大班村民翻嚟，叫佢喺寨裏邊大聲吶喊，同時呢，將所有嘅精兵都埋伏喺長堤一帶嚟。好啦，而家講下呂布，佢喺半路走翻轉頭，就將啲情形講俾陳宮聽。陳宮話啦：曹操呢個家伙詭計多端，不可輕敵啊！呂布話啦：唔怕佢，我用火攻就可以破佢個伏兵噶啦。真係第日留低陳宮同高順守城，自己帶住大軍又去咯，又先嚟到尋日見到嗰座樹林，仲見到有咁多旗添。好，命令部隊快速前進，四面放火。
放起火之後嘅，奇啦，點解一個人都冇嘅呢？喂，咁呂布又想殺去曹操嘅營寨，又聽見鼓聲咚咚咚咚咁響，呂布正喺度思疑緊，忽然間只見寨後一彪軍馬衝出嚟，呂布縱馬追上去，咣一聲炮響，長堤裏邊嘅伏兵啊，沙啦咁撲晒出嚟，夏侯惇、夏侯淵、許褚、典韋、李典、岳進飛馬殺過嚟，6名大將又係呂布領教過一次啦，估計冇法子打得過佢哋噶啦，於是落荒而走，敵啦。呂布手下嘅一員將領叫做成廉啊，俾岳進一箭射死咗。咁呂布個軍隊啊，3分去咗2，慘咯呢云。有啲敗兵掟咗翻去報告俾陳宮聽，陳宮一諗，空城難守啊，不如快啲掟啦。於是就同高順保護住呂布一家大細離開定陶走人啦。呂布啊，真係全靠陳宮咋，如果唔係，老婆仔女冇咗幾次。曹操帶住呢一支得勝嘅軍隊殺入定陶，哇，真係勢如破竹啊，兵敗如山倒啦。張超啊自刎死咗，張邈呢就掟咗去投奔袁術。於是呢，山東一帶嘅地區啊，冚唪唥都俾曹操得晒。咁曹操喺呢啲地方安定民心，修復城池等等呢啲就唔講佢啦。而家講翻呂布，佢收集啲殘兵敗卒，一路嚟到海邊，就遇啱外出嘅將領翻嚟。陳宮呢亦都揾到嚟啦。呂布話：我嘅人馬雖然少，但仲可以打敗曹操嘅。呂布佢真係想再去同曹操決戰噃。陳宮就話啦：將軍啊，而家曹操兵強馬壯，我哋唔夠力量同佢爭住噶，仲係揾個安身嘅地方先，將來再同佢打過都未遲啊。咁啊，我哋再去投奔袁紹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派個人去冀州探下袁紹嘅消息先，然後再決定啦。好啦，於是呂布就派人去探消息啦。袁紹喺冀州嚟，佢聽聞曹操同呂布打緊仗，就同佢嗰啲謀士即係參謀啊商量。謀士審配啊建議話：呂布係豺狼猛虎嚟，如果佢得到兗州，必定仲會嚟謀我哋冀州嘅。不如幫曹操攻佢，咁先至可以免除呢個禍患噶。袁紹諗落係道理噃，就派大將顏良帶5萬兵馬去幫助曹操。呢個消息俾呂布個探子探聽到，飛咁快翻去報告啦。呂布知道咗啊，大吃一驚，弊家伙，呢檔豈唔係冇棋行？又同陳宮商量。陳宮考慮咗一下，話：聽講劉元德最近接管咗徐州，咁我哋去投奔佢吧啦。呂布同意啦，就去徐州咯噃。呢件事呢，有人報告俾劉備聽，劉備就話：呂布係當今嘅英雄人士，我哋應該出城去歡迎佢至係噃。糜竺話：唔得啊！呂布呢個人乃係虎狼之輩，唔能夠收留佢噶，一收留親佢就會傷人噶啦，唔能夠咁講嘅。嗱，前嗰次如果唔係得呂布去襲擊兗州，徐州又點能夠解圍呢？而家佢窮途末路，冇晒辦法，走嚟投奔我，又點會有咩其他嘅意思呢？佢張飛話：大哥你真係好心噶，雖然係咁講啫，亦要有準備至好啊。當呂布嚟到嘅時候，劉備啊真係帶埋大家出城30里之外去歡迎呂布。佢同呂布一拍騎住馬入城，然後嚟到州衙門大廳行過禮，分賓主坐落。呂布話啦：
我自從同王司徒用計殺咗董卓之後，又遇到李國國恥嘅變亂，一直喺關東漂泊，但係各地嘅諸侯多數都係容我唔落嘅。前嗰排因為曹賊不講仁義，侵犯徐州，好彩得到侍軍你出盡力量救咗陶謙，而我呢亦因為去襲擊兗州，分散咗佢嘅兵力。唉，點知道反而中咗佢嘅奸計，損兵折將，搞到我狼狽不堪。而家我想嚟投奔侍軍你，共同嚟做一番大事業，唔知專意如何呢？劉備話啦，陶使君最近逝世，冇人管理徐州，所以啲人就叫我臨時管住先啦。咁今日咁好彩得到將軍嚟到啦，我係理應相讓嘅。劉備講完就真係攞個大印出嚟送俾呂布噃，呂布一啲都唔客氣噃，正話伸手想去接印，咦，一眼見到企喺劉備背後嘅關公同張飛，佢兩個人黑起塊面，嬲嬲咁。呂布即刻轉態啦，量我呂布區區一個軍人，淨係識得打仗，有乜嘢能力做個州長噶？唔得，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劉備仲係要讓。陳宮話：強賓不壓主，請侍君放心，千祈唔好有咩懷疑啊！見到呂布同陳宮都係咁講咯，劉備咁先至唔再讓。跟住劉備為呂布舉行宴會，安排住宅俾佢哋住落。第二日呢，呂布啊回籍，請劉備去飲。劉備同埋關公、張飛一齊去，飲到幾分酒意，呂布啊請劉備入去後堂，關公同張飛啊跟住一齊入去。呂布叫佢個妻子同個女出嚟拜見劉備，劉備啊再三謙讓，話唔敢當，唔敢當咁。呂布話啦：賢弟你不必推讓啦。張飛一聽，豈有此理，谷住嗰套氣啊，一下就爆咗出嚟，呀呀呸！我大哥係金枝玉葉，你係個乜嘢人啊？竟然敢叫我大哥做賢弟？你嚟，我同你鬥300個回合。劉備連忙喝住張飛，關公啊勸咗佢出去。劉備就同呂布賠禮啦，真對唔住啊，真對唔住啊！我劣弟酒後狂言，請兄長你唔好見怪啊！呂布冇說話好講，唔出聲。咁過咗一陣呢，就散席。呂布啊送劉備出到大門口，只見張飛騎住馬，舞住長矛嚟到，大喝一聲話：呂布，我同你鬥300個回合。嘿呀！劉備啊急急叫關公去撳住張飛。第日呂布啊走嚟同劉備告別，佢話：好多謝侍君唔嫌棄我，不過就係怕令弟佢哋不能相容啊！我仲係去隸屬罷啦。哎呀，呂將軍，你如果咁樣走咗，我劉備就罪大啦。劣弟冒犯咗將軍，第日我一定要佢向將軍賠禮。呢處附近有個縣城叫做小沛，乃係我往日駐兵嘅地方。如果將軍你唔嫌棄地方屈質，就暫時喺度歇下馬啦，好唔好呢？啊，咁就好極啦！呂布多謝過劉備，帶住自己嘅人馬去咗小沛安身。咁劉備啊，梗係揾張飛嚟揞佢定啦。呢啲呢都唔講佢字啦。而家講下曹操，佢平定咗山東之後啊，就寫表稟奏朝廷，皇帝啊升佢官爵，封佢做建德將軍、費亭侯。當其時，李國啊自命為大司馬，霍賜自命為大將軍，橫行無忌。朝廷之上啊冇個咁講佢哋半句嘅。有一日，太尉楊彪、大司農朱準暗中對獻帝稟奏話：主上，而家曹操擁有20幾萬兵馬，謀臣武將幾十員。
如果得到佢嚟扶持社稷，保衛皇上，剿除奸黨，咁天下都有福咯。獻帝感觸起上嚟，佢喊啊！佢話：孤家俾呢兩個奸賊蝦咗好耐咯。如果能夠殺咗佢兩個，咁啊最好不過啦。楊彪話：臣有一條計，就首先使到兩個奸賊互相殘害，然後請皇上你落到聖旨，叫曹操帶兵嚟殺佢，掃清賊黨，安定朝廷。哦，條計係點嘅呢？臣聽聞郭汜個妻子妒忌心極重嘅，我哋揾人喺郭汜妻子嘅身上用反間計，咁嗰兩個奸賊就會鬼打鬼，互相殘害噶啦。於是獻帝就寫咗個秘密命令交俾楊彪。第日楊彪暗中叫佢個夫人啊，隨便揾個藉口去郭汜屋企，睺啱個機會就對郭汜個老婆話啦：聽講郭將軍同李司馬夫人搭上咗啊，話好親密。如果司馬知道啊，實俾佢害死噶。夫人啊，你仲係想辦法斷絕佢哋來往好啊。郭汜嘅老婆就話啦：哎呀，唔怪得佢好多時夜晚都冇翻屋企瞓啦，原來做出啲咁無恥嘅事嚟。哎呀，如果唔係夫人你話我知啊，我仲懵盛盛添啊！哎呀，真係唔該晒你啦，夫人，我一定提防佢嘅，我一定提防佢嘅。楊彪個夫人說話講完，已經達到目的，就告辭翻扯。郭汜個老婆就再三再四多謝。過咗幾日，郭汜又要去李國屋企參加宴會，佢老婆話啦：李國個人都摸佢唔透嘅，何況而家一山難藏二虎，兩雄不並立噃。如果佢喺啲酒處放毒，咁有乜三長兩短？咁叫我點算好啊？咪咁傻啦，邊度會有啲咁嘅事噶？李國對我唔敢咁做嘅。郭汜初時唔肯聽，到底頂唔住個老婆死咁勸佢，咪終歸冇去。到咗晚上，李國就派人送咗一圍酒席嚟俾郭汜。郭汜個老婆你哋估點啊？哈哈！佢偷偷地攞啲毒藥啊，放喺啲餸裏頭，搞掂晒啦，然後先至攞入去開席噃。郭汜攞起筷子就想夾，佢老婆話：咪住，啲酒菜係喺外邊送嚟嘅，點能夠攞起就食噶？郭汜個老婆叫隻狗嚟夾啲餸俾隻狗食，嗰隻狗一啖吞咗落肚，哇！點咗幾點就死咗啦。咦？喂，真係有毒噶！從此之後，郭汜對李國就開始懷疑啦。有一日散咗朝，李國猛咁拉郭汜翻屋企飲酒，一直到夜晚先至散席。郭汜飲到酩酊大醉翻屋企，翻到去之後，唔妥，哎呀！突然間覺得肚痛。佢老婆話：弊啦，一定係中毒啊！一定係中毒啊！呢堂即刻嗌人滗啲屎水嚟灌郭汜飲。哎呀！嘔到郭汜啊，爭啲連個胃都嘔埋出嚟啊！郭汜挨咗呢一鑊火滾啦，佢話：豈有此理！我同李國你一齊嚟圖謀大事，你而家竟然無端端要嚟謀害我，我唔喐手先就實俾你害死。於是就秘密咁調動本部嘅鐵甲兵，準備去打李國。誰知呢件事走漏咗風聲，有人去報咗俾李國知，李國嬲到不得了，乜話？郭汜食咗老虎膽啊！
居然敢走嚟咬我。於是李國亦點起本部嘅鐵甲兵去殺郭汜啦。兩邊出動嘅兵力急埋成幾萬人，就喺長安城下混戰。一打親啊，梗係乘機擄掠啲居民百姓噶啦。李國個侄李僭啊，帶兵圍住皇宮，用兩部車，一部啊載皇帝，一部啊載伏皇后。佢吩咐賈詡同埋左丞兩個親信押車，其餘嘅宮女啊、太監啊，咁就跟住車步行。啱啱湧住出咗皇宮嘅後宰門，就撞正郭汜嘅兵嚟到。嗰啲箭啊，亂咁射過嚟，哇！射死啲宮女太監啊，不計其數咁多。李國啲兵馬跟住趕到嚟啦，乒乒乓乓又殺翻過去。郭汜啊即刻撤退。咁皇帝皇后嘅車駕呢，由啲兵擁住，冒險出城，唔理咁多，一擁就擁到李國嘅軍營裏邊。咁郭汜呢，亦帶兵入去皇宮噃，不過佢係執二攤啦。將啲宮娥彩女冚唪唥搶走，帶翻去自己嘅大本營，仲放火嚟燒宮殿。到咗第二日，郭汜先知道原來李國劫走咗皇帝，蝕底落呢趟，即刻就帶兵去李國嘅軍營廝殺。郭汜啊唔夠李國打，就暫時退咗兵。李國呢，索性將皇帝皇后啊轉移咗去微戶裏邊住，叫佢個侄李僭去監護。封鎖晒消息，飲食啊時時都供應唔夠嘅，整到啲侍臣啊周時挨肚餓。有一日，皇帝叫人去問李國，要攞5石米、5副牛骨，要嚟分俾啲侍臣食。李國發火啦，一早一晚都有飯食，仲想點啊？哼！就將啲陳年舊穀變晒味嘅肉嚟俾皇帝。咦呀，都係臭到唔食得嘅。皇帝嬲起上嚟就鬧咗一句：唉，嗰個逆賊咁咗嚟欺負我。皇帝身邊有個侍中係個官嚟，叫做楊岐。佢見到皇帝發火就急急稟就話：哎呀，陛下，李國嘅為人極之殘暴噶，事情已經到咗咁嘅地步。請陛下忍住下，唔好惹佢啦。唉，皇帝耷低頭冇聲出，啲眼淚啊就成串咁流啊。喺呢個時候，有人嚟稟報話啦，有一路軍馬嚟到救駕。皇帝就叫人去探聽清楚係邊個嚟啦。唉，點知原來係郭汜。皇帝個心啊，仲憂多幾分咯。而家講下李國啊，佢見郭汜帶兵追到嚟微戶，就帶兵出去迎戰啦。李國一見到郭汜就鬧佢啦：我一向待你咁好，你點解要嚟謀害我啊？郭汜就頂佢啦：你係個反賊，梗係要殺咗你啦！我喺度保駕，點係反賊啊？仲話保駕？你劫駕就真。李國話：唔使噏咁多啦，我哋兩個人都唔准叫軍士喐手嘅，我哋自己打個輸贏啦。邊個贏咗就將個皇帝攞去。打唔係打，兩個家伙啊打起上嚟，打到10個回合就不分勝負。呢個時候，只見太尉楊彪騎住馬飛快咁跑嚟，大聲話：兩位將軍停手，老夫特意請咗各位官員嚟同兩位講和啊！咁李國同郭汜就各自回營啦。過咗一陣，楊彪、朱准就會齊朝廷嘅官員60幾人，先到郭汜嘅軍營講和噃。各位聽眾，你哋估點啊？嗱，呢60幾人唔去佢處猶自可，一去就弊家伙啦。